我上英文班嘅地方啦，香港就係我啦，主要應付啲 civics test 嘅。美國係一個種族多元嘅地方，除咗本土美國人之外咧，有好多都係移民嚟到美國居住嘅喎。咁因為好多移民都未必係識得英文啦，或者佢英文講得好好，所以咧喺美國咧都有好多 ELL 班咧去提供俾呢啲移居嘅人士去學習英文嘅喎。ELL 咧就係 stand for English Language Learner 啦。咁即係一啲學習英文嘅人士啦，好多時亦都會叫做 ESL 嘅，咁即係 English as Second Language 啦。咁但係其實呢個 term 佢哋而家就比較少用，因為咧而家好多人都兩文三語，精通幾個語言，咁所以咧就已經英文唔係話一定係 second language 啦，而係可能係佢哋第三、第四嘅 language，咁所以就唔會叫做 ESL 啦。咁就普遍而家開始個趨勢係會叫做 ELL 啦。咁喺我呢個攤咧都有好多地方去提供 ELL 班咧，就俾唔同嘅人士去參加嘅。咁譬如喺學校啦，學校會有 ELL 班俾小朋友，亦都會有俾家長嘅。咁通常可能一個禮拜或者兩個禮拜一次。咁其實就自願性質參加嘅，咁就 gather 一班家長一齊去學英文啦。其實都係提供一個環境，俾一班可能英文唔係咁流利嘅家長咧，就一齊多啲溝通啦。同埋學校會教一啲佢又唔會話真係由好 basic 咁樣去教一啲 language 嗰啲啊 grammar 啲就唔係嘅。咁可能係會教一啲日常嘅英文嘅用法啊。喺學校裏面常用嘅英語啊，咁佢哋都會即係一齊去學習咯。除咗學校之外咧，喺攤裏邊嘅圖書館啦、教會啦，或者一啲嘅機構咧，都會舉辦一啲 ELL 班係免費俾人參加嘅喎。咁而我一開始嚟到美國嘅時候咧，都有參加學校嘅 ELL 班嘅。咁但係冇幾耐之後就疫情啦，咁就暫停咗。咁到而家一年前咧，咁就 open 翻咧，咁我又開始參加呢度附近一間教會英文教會舉辦嘅 ELL 班。咁呢個英文班咧就一個星期上2次，就2個上晝啦。咁就主要跟一啲 textbook 去教嘅，佢又分開4個 level，咁由初級去到高級，咁視乎你嘅程度去參加唔同班啦。咁今年咧就有啲唔同喎，我班咧嘅老師咧就特別預備咗一個 course， 就係介紹美國嘅喎。咁經過上年嘅磨合之後，咁今年咧老師咧就特別安排咗一個講關於美國歷史嘅 course 俾我哋，因為我哋主要咧都係新移民啦，咁佢都需要可能要考呢個入籍試嘅，咁要認識美國嘅，咁所以咧佢特別咧就整咗一本好靚嘅教科書俾我哋，咁咧就主要就係應付呢個 civics test 嘅。佢咧就有好多嘅內容咧，就全部都係環繞住要考呢一個 civics test 嘅，要認識美國嘅歷史啦、政治體系啦、同埋一啲關於美國嘅一啲嘅知識嘅。咁喺考試上邊咧係有120條問題咧會問你嘅喎。呢個128個 question。咁2020年之前咧，其實係得100條問題嘅啫。咁跟住而家一個新嘅 version 咧，就有128條問題啦。咁我哋就要讀晒呢128條嘅問題，跟住咧就去考試，就會考你20條。咁你就要答啱12條或以上咧，先至 pass 到個 test 嘅喎。咁呢一本嘢咁多就係全部都係考試嘅內容嚟㗎啦。咁老師仲好好，咁就提供咗揾到呢本嘢，就係嗰128條嘅問題啦。即係我哋學完呢個之後，其實裏邊嘅內容就係同呢度裏邊一樣，不過咧就 summarize 咗做128條問題啦。咁就每條問題你都要讀。咁我覺得呢樣嘢非常之好啊！即係
幫你更加認識我而家居住嘅地方啦。咁如果真係需要考試嘅人呢，咁啊非常之好添啦。咁就一度學英文就一度可以温書啦。因為呢個英文班呢係教會搞嘅，咁所以喺上堂中間 break 嘅時候呢，會有一個 chapel time 嘅時間，咁就會啲同學仔 gather 埋一齊，會一齊唱詩歌，牧師會有少少信息嘅分享同埋祈禱，跟住我哋就會有 tea or coffee 嘅時間啦。咁不如同大家去睇一睇我學習嘅環境啊！好，呢度就係我上英文班嘅地方啦，係一間 church 嚟嘅。咁呢，我就喺後門入啦，因為近課室啊。我班房就喺右邊啦。High Advanced。喺走廊呢度呢，有張地圖就顯示咗我哋 ELL 班唔同學生嚟自咩嘅地方啦。嗱，香港就係我啦，跟住有日本啊、韓國啊、台灣啊、中國大陸啦、印度啦、歐洲好多唔同地方啦、埃塞俄比亞、埃及啊、伊朗啊、巴西啊、阿根廷啊都有㗎。幾多唔同學生？好，而家就放 break 啦。放 break 呢，就會去個 chapel 度，有少少嘅短唱詩時間、短講同埋有啲 snack 咁樣啦。係啦，我哋就會坐喺呢度，跟住呢就會有人有預備一啲 snack 啦，同埋有 tea or coffee 咁樣嘅。呢本呢就係我哋嘅 songbook， 大部分嘅詩歌呢我都識唱嘅，只不過係由中文變咗做英文。咁參加呢啲英文班呢都幾好嘅，因為除咗可以 keep 住自己嘅英文進步之外呢，亦都可以多啲機會同人去溝通啦，亦都認識唔同嘅人啦。可以咁喺我嗰班裏邊呢，幾個同學仔都係嚟自唔同嘅國籍㗎。咁有巴西啦、台灣啦、韓國同埋香港。我哋上堂除咗學英文之外呢，喺一啲特別嘅節日呢，都有一啲特別嘅聚會㗎喎。譬如感恩節啦，老師呢會預備咗好多唔同口味嘅批俾我哋。喺感恩節，除咗食火雞之外呢，佢哋嘅傳統都會食批嘅，所以老師呢就預備咗各式各樣嘅批呢，同我哋去分享。又會玩一啲介紹感恩節嘅遊戲啦。喺聖誕節嘅時候，我哋又一齊整聖誕曲奇啦。咁所以都好開心嘅個學習氣氛同環境。好，咁今日介紹完 ELL 班啦。如果你有其他邊方面想特別了解嘅話呢，歡迎留言話俾我聽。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等我有更多嘅動力去同大家分享。Bye。